文律師唆擺上司太太自殺 ，Vannick 呢本 magazine 擺明而家講你師傅喎，佢諗住點啊？冇反應，又會咁嘅？啊，我翻嚟先同你再講啦，係咁，拜拜。阿 Pat，早晨，上車啊，我車你啊。我公司喺前面啫喎，咩事啊？其實今次嚟咧，我係多謝你嘅。你唔使多謝我喎，幫你打官司係 Hazel 同阿 Nick， 你有俾足律師費咪得咯？啊，係啊，俾你嘅。你俾咁多錢我做咩啊？之前咧，你幫我孭一條數，差啲搞到你要坐監，我還翻俾你㗎。你咪同我講咗對唔住咯，呢3個字我當你還咗㗎啦。走啦！誒，阿 Pat 啊，收咗佢啦。快啲開工啦！中咗立彩唔使做啊！受到全球有可能出現新一輪經濟衰退消息影響，亞洲區股市今朝全線下跌，港股一開市就跌穿2萬點，恒生指數最新報19800點，跌幅接近7%。我諗結婚日子嗰度遲啲先決定啦，因為今朝 Samuel 先俾咗高志培嗰單 case 我跟，不如完咗單 case 先啦。做咩啊？你買咗好多股票咩？哦，唔係，少少啫，咪當擲住喺度咯。你呢排嘅精神唔係咁好喎，你冇嘢啊嘛？我捱咗幾晚通宵啫嘛。你未來老公雖然周身病痛，但係仲好捱得嘅。我去洗手間先啦嚇。喂 ，Michael，George 啊，我想揾你幫個忙，我想揾你做水客，幫我叫個同行過 Vivian 嗰邊。你想我叫邊個啊？當 Law and Co 嘅張強。呢本雜誌嘅報導，我相信大家都睇過啦。本來我係唔想干涉公司同事嘅私事，更加唔想干涉大家點樣去處理呢單 case。不過你哋兩位都係公司嘅高層，你哋嘅形象就係公司嘅形象，所以我哋一定要正視。Hazel，你覺得應該點做？謠言嘅嘢，你越用力澄清，反而會越將件事搞大。我覺得唔需要就呢啲嘩眾取寵嘅報導做任何回應或者反擊啊。其實張強，你哋係呢件事嘅當事人，我會尊重你哋嘅決定。如果你哋覺得應該對呢本雜誌採取法律行動嘅，公司絕對配合。我同我太太離婚，雖然張強係代表我太太，表面上我哋係對立嘅，但係呢件事已經圓滿解決咗。我都相信阿張強一直有恪守律師應有嘅專業操守，咪有啲雜誌中意寫咩咪寫咩咯。最緊要係我信張強。我雖然入咗 Law and Co 唔係好耐，但係我覺得我同 KC 嘅法律理念都好相似。劉太佢因為情緒嘅問題而做出咗傻事，我本人覺得好遺憾。而呢本雜誌就喺度煽風點火，我本來覺得要追究到底，但係 KC 啱講過話相信我，有你呢句就夠啦。算啦，我唔會再追究。由你入嚟嗰日，出邊好多人想睇住我哋點樣鬥生鬥死，點樣拖冧Law and Co。我就要呢啲人跌晒眼鏡。KC 啊，我知道好多人都覺得我同你唔啱，但我絕對唔係咁諗。我同你4個字可以形容：交淺言深。你啊，頭先睇唔到 KC 個樣啊，把口咧笑住話信你，對眼駁你掘到想食咗你咁啊，你冇理由睇唔到㗎。
點啊？我做咩啊？個會開成點啊？KC 真係信晒本雜誌講嘅嘢啊？佢冇反晒面啊？冇啊！佢話信件事唔關張強事，就話唔會再追究本雜誌。都唔知佢講真定講假？梗係講假啦！佢份人咁陰濕，佢無端端俾佢老婆分咗佢3000萬身家，呢條數佢一定同你計啊！總之有 KC 訂嘅任何 job 咧，都要 check 清 check 楚，費事一陣間喺啲 case 度出蠱惑。你哋都係做翻手頭上自己嘅 case 先啦。如果 case 咧好似上次咁調你個登權度，你記得話俾我聽，我幫你揾藉口推咗佢。我都唔知點解你一個二個咁驚 KC 嘅，做咩啊？佢會食人㗎。佢眨下對眼，大家都唔敢唞氣嘅年代已經過咗啦。我敢幫佢老婆同佢打離婚，就要話俾佢知，話俾所有人知。我張強人唔怕佢。我而家考慮嘅只有2件事：點樣去揾最多嘅錢，同埋點樣幫你保住主席呢個位，直到你老豆出嚟為止。劉生，係 KC。唔好意思，有啲嘢我想同阿媽傾下。哦，我哋做嘢先啦。咩事啊 KC？ Mother， 有冇聽過內地嘅泰雲集團啊？聽過，佢哋3年前喺上海成立，主要係做醫療用品器材嘅，食正人口老化市場，佢哋1年嘅生意額有成4億嘅。呢一份係泰雲集團嘅資料，佢委託我哋公司想買隻殼喺香港上市，我建議佢哋收購4項工業。呢單 case， 我想交俾你負責。好啊，咁大個 project， 你使乜揾人同我一齊跟？我都有呢個打算。你知唔知公司有個 partner 曾經喺2年前幫泰雲集團搞過合併？我覺得呢個人會適合。邊個？張強。好啊，我揾佢再傾傾。不過你記住一件事，唔好話俾佢聽，呢個 job 係我 pass 俾你。點解啊？以前我叫你做嘢，你從來都唔問點解嘅，因為你知道我唔中意人問呢2個字。呢啲 case 咧，好注重啲字眼嘅，如果用錯咗咧，對方反而唔就得㗎啦。你 drop 得呢個 Martha， 冇嘢嘛？哦，做咩啊？接住單新 case 好頭痛啊！泰雲集團咧上香港買殼，4項工業係佢個目標。呢邊啊，你幫我 check 下4項工業嘅總資產。Jason， 咩事啊，媽媽？阿 Ben 啊，呢單 case 啦，我想 Jason 過嚟幫我。OK， 冇問題。你幫我 check 下4項工業嘅股權分配。就係咁。OK。Kat 姐，咩事啊，Martha？係咁嘅，我接咗單 job，咁個 client 就係內地嘅泰雲集團。我知道張強咧曾經同佢搞過合併，所以我想佢過嚟同我一齊負責單 job。好啊，咁我同佢講啊。份資料咧係泰雲集團度幫我交俾張強，遲啲我會同佢再傾。OK。阿張強翻嚟啦，等咗你成2粒鐘啊，瞓着咗添。溫哥有事啊？唔上我公司？我諗去你公司個傾唔係咁方便。如果你唔介意，我上你屋企傾啊。冇所謂啊，上啦。水啱你多啲啊！唔該晒。好，唔阻你時間。其實我都係受人所託 ，Vivian Co 你應該識㗎係嘛？知。Kelvin Chu & Co 嘅 managing partner 啊嘛，我同佢打咗2場官司，不過都成3年幾前嘅事。冇，佢聽講你喺 Don & Co 做得唔係好開心，咁啊託我問下你有冇興趣過檔，轉換下環境咯。喂 Michael 啊，你幾時轉咗行㗎？非肥人俾幾多錢你搭呢個棚嚟叫我走先？不過我諗要你失望，我冇諗過要離開 Don & Co。我知道係阿卓 Sir 請你嘅，阿 KC 成日同阿卓 Sir 打對台，你喺裏邊都冇好日子過啦。係啊，我有咗 Don & Co 咁耐 ，KC 從頭到尾都喺度阻住我。不過今次我唔係為錢，亦都唔係為權。我應承過卓 Sir，
我要履行對佢嘅承諾，等到佢出嚟，我先至會離開公司。唉，我真係唔怕挖開個肚皮同你講。Vivian 今次除咗挖角之外咧，仲想買你一個消息。Vivian 代表嘅利益國際想收購4行工業，咁啱同你哋嘅泰雲集團打對台。你想我將泰雲集團嘅出價話俾你聽啊？咁你哋冇着數，到時候你哋出多1毫子，就可以收購晒成個4行工業。咁你有冇諗過我先？泄露商業秘密好大罪嘅。冇，我只不過提供多一個選擇俾你啫。冒唔冒呢個風險，你都要自己決定嘅。全行都知道我貪錢，但係全行都知道我熟悉法律程序。我唔會咁戇居，喺冇把握嘅情況下，放自己喺一個唔安全嘅位置。麻煩你翻同 Vivian 講聲，唔好意思，幫佢唔到。喂 ，Michael， 乜咁遲啊？嚟坐，坐。嗱，我知你平時咧就唔飲酒嘅，但係今日之後咧，我哋就係自己人。呢一杯，你點都要同我乾咗佢，嚟。麻煩晒 Michael。喂 Michael 啊，你幾時轉咗行㗎 ？Vivian 俾幾錢你搭呢個棚，你叫我走先。不過我諗要你失望，我冇諗佢離開 Donovan Co。我知道係阿卓 Sir 請你嘅，但係 KC 成日同阿卓 Sir 打對台，你喺裏邊都冇好日子過啦。係啊。我有咗 Donovan Co 咁耐 ，KC 從頭到尾都喺度阻住我。不過今次我唔係為錢。我知呢2日咧你輸唔少錢，今日4行工業收市係5毫，過2日咧會跌多1半，你瞓身入貨啦。收購消息一傳出嚟，我保證乜都翻晒嚟。多謝。我查過4行工業嘅股東名冊，佢3個主要股東總持股率係超過57.3%。Jason， 你盡快同我約個3個股東正式見面啦。OK。Libby， 你咧？嗱，我就睇過佢哋近3年嘅財務報表，佢哋每年嘅盈利咧都唔過600萬，而公司最有價值嘅資產咧就係佢哋位於上環嘅總公司，以尋日嘅市價計算，市值大概係4000萬。咁你覺得我哋應該同個客建議個咩收購價？唔會多過7000萬。阿 Nick， 你話咧？有個做財經記者嘅朋友同我講，利益國際都打算收購4行工業。我覺得我哋應該有心理準備，將個收購價提高。Martha， 你點睇啊 ？Martha， 大家take 5分鐘 break。張強，我想單獨同你傾啲嘢。呢個 job 咧係 KC pass 俾我，佢同我講叫我揾埋你一齊跟。我唔知 KC 點可以咁樣做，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個局，佢想俾我氹你柴。我尋晚查過所有同呢次賣學有關嘅資料，泰雲集團嗰邊財政穩健。今朝我同個 CEO 通過電話，佢亦都同我保證，佢哋有誠意喺香港上市發展。咁會唔會係借殼有問題啊？4行工業會唔會有隱藏嘅負債？我哋唔知。嗱，我都問過我證交嘅朋友，佢話呢間公司除咗冇咩成交之外，所有嘅財政狀況都係好正常。咁我真係唔知點解，但我好肯定 KC 係一定做過手腳嘅咧。Martha， 首先好多謝你咁坦白同我講呢件事，但係你話俾我知，我應該點做啊？退出啊？咁下一個 job 咧，既然都冇得避，點解仲要避啊？集團馬學單 case 喺背後想做咩手腳？你理得 KC 佢做咩啫？佢要咬住張強唔放嘅，你咪坐埋一邊睇戲咯。你係 KC 徒弟，佢做咩你應該好清楚。佢要同阿張強鬥生鬥死，
就算邊個生邊個死都好，只要我哋唔好插隻腳落去，我哋都會有。我問你 KC 想玩乜嘢啊 Sorry 啊，我真係唔知啊。麻煩 Henry 之前成日同我講三國志，而家公司嘅形勢就係咁。最後邊個會贏，邊個會輸，你同我都估唔到。不過要企喺個不敗位置，一定要記住4個字：明哲保身。你講得好啱，結果係點冇人會知，可能張強最後會輸添。但我就係唔想喺呢個時候，有人借我隻手捅佢一刀。全行都知道我貪錢，但係全行都知道我熟悉法律程序。我唔會咁戇居，喺冇把握嘅情況下。阿婆，放自己喺聽翻呢一段錄音嘅第3句。喂 Michael， 你幾時轉咗行啊 ？Vivian 俾咗幾多錢你搭呢個棚叫我走啊？我諗你哋都失望啦。我冇諗過要離開 Donald & Co。就係呢句，前面嗰段可以唔要，呢一句你幫我改成我想走好耐。咁 Vivian 嗰邊俾幾多錢搭個棚叫我走？唔該你啊 ，Tommy。師傅啊，啱啱收到消息，幫利益國際對4行工業進行收購嘅係 Kelvin J & Co。同我聯絡4行工業嗰幾個大股東，喺對方炒佢股價之前，盡快落實交易。咁我出去同 Libby 講聲，睇下幾時約到佢哋。冇手住。頭先 KC 一翻嚟就叫咗 Hazel、Martha 同埋 Duncan 去 Henry 間房，話有緊要事傾啊。知唔知傾啲咩啊？唔知，佢淨係叫咗 Sandy send 份 memo 俾我，佢話由而家開始唔使你再跟太陽集團嗰單 case。點會咁㗎？佢叫齊成班 senior partner 上去，淨係冇叫師傅，就係傾呢件事。我同 Hazel 都覺得 KC 係想玩嘢，所以頭先佢上16樓開會之前咧，佢打咗電話俾我，而家條線仲 connect 緊。唔好意思啊，阻大家咁耐，因為有一件好重要嘅事，我需要公司幾位高層在場嚟做一個決定。大家應該知道同行如敵國，做每單 case 都好似打仗咁。有時我哋想贏，難免喺背後要做一啲手段。但我一向對自己有個要求，要守住2個關。第一，唔可以觸犯法律；第二，唔可以犧牲公司嘅利益。呢2關唔單止我一個人要守，公司每一個人都要守。但我今日發覺有位同事犯咗規，佢涉嫌泄漏公司嘅機密，去謀取個人利益，呢件事可大可小。我認為應該即時處理。所有持股嘅 senior partner 你都叫晒上嚟，除咗張強。你講嗰個人就係張強。係，我有一段錄音，大家聽完之後就知道我指控張強唔係無的放矢。我入 Donald & Co 為乜？全行都知道我貪錢㗎啦。KC 由頭到尾都阻住我冇諗住喺度做得長㗎。我唔會咁戇居留喺度同 KC 鬥嘅。你叫我走得 ，Vivian 嗰邊肯用幾多錢搭個棚叫我走啊 ？Vivian 應承過你肯過檔，分成會比而家多20%。不過嚟之前你要幫佢做一件事。我知，佢哋應承咗利益國際要買4行工業啊嘛。我會喺我過嚟之前，將太環集團嘅出價話俾佢哋聽。到時候佢哋加多1毫子，成個4行工業就係佢哋噶啦。大家聽到啦，你哋冇理由唔認得呢把聲嘅。呢個人要攞雲泰集團嘅 case 做人情，過檔去 Kelvin J & Co。點解佢哋會有段咁嘅錄音㗎？你呢段錄音點得嚟嘅？唔好意思，我唔方便話俾大家聽呢一段錄音嘅來源。不過喺錄音入邊把聲肯定就係張強。Hazel，你同張強都合作過幾次啦，你冇理由唔認得佢把聲啊！Martha，你都跟咗佢2年啦，你冇理由唔認得呢把聲係張強。把聲明顯係張強，我可以肯定。就算把聲係佢，都唔代表段錄音唔可以偽造。我覺得我哋應該查清楚件事。呢度唔係法庭，唔需要讓講證據嘅。根據公司守則第12章 A， 任何人損害公司利益，
就算係委員會主席，都可以即時解僱。我希望大家支持我引用呢條條例解僱張強。我贊成。上次張強喺李元亨單 case 度同 Michael 協行得好埋，嗰段錄音另一把聲就係 Michael， 所以 Michael 幫阿張強揼呢條路一啲都唔出奇。KC 而家擺明屈你喎，佢哋冇理由單憑一段來歷不明嘅錄音就解僱你㗎。你哋當咩都唔知道，繼續做翻自己嘢。我出去揾個人，我今日唔翻嚟。唔使再講啦，我係公司主席，我有責任保障公司每一個員工。希 Sir， 你接你爹哋棒坐呢個位就應該公私分明。就算張強之前喺幾單 case 幫過你，你都應該以公司利益行先。Martha， 你覺得點睇啊？聽日就係大會，我覺得如果呢件事得我哋幾個知道，對其他股東好唔公平。我覺得應該等埋聽日，等其他委員一齊裁決呢件事。Martha 都講得啱嘅，等多日聽埋張強嘅解釋，然後呢件事就等啲委員去投票決定。希 Sir， 公司主席唔係皇帝嚟，法官都要聽陪審團嘅裁決，唔可以獨斷獨行嘅。我計過條數，聽日個會除咗希 Sir 之外，冇人會支持阿張強。你兩個都係，聽日要撐阿 KC 嘅動議，踢張強出局。你覺得段錄音係真嘅？我理得嗰段錄音係真定係假？呢場仗早啲踢一邊出局，對我哋始終有着數。冇咗張強，要拉希 Sir 落主席個位唔難啊，但要同 KC 爭個位嚟坐，未必咁易。KC 幫我趕走張強呢隻老虎，下一個就輪到佢自己。佢識得抹黑張強，用黑材料拉佢落台，我都識。我跟咗 KC 咁耐，佢份人一向都好小心眼，要抽佢後腳都唔係咁容易。KC 呢個人咁貪，喺當案區咁多年，你以為佢手腳好乾淨？KC 呢個老狐狸係九尾狐嚟㗎，佢有9條尾巴，我是但捉住佢一條啫，就即刻要佢現形。好啦，你哋繼續翻去做你自己嘅嘢啊！聽日我哋一齊睇 KC solo。Martha， 咩事 ，Henry？ 我知道你同希 Sir 同張強嘅關係，不過做人要自私啲嘅，每樣嘢都要先諗自己，然後再諗其他人。你記住我呢句説話。張強 ，Michael， 我以為你唔會嚟添。講個好消息你聽，我聽日可能會俾 Donald & Co 踢出嚟。咦，唔係喎，呢個消息你應該早我知㗎。對唔住啊，張強，唔使同我講對唔住嘅喎。呢個遊戲根本就係咁玩。我只係諗唔到。原來你都玩得咁賤格，不過我認命嘅，我死得眼閉。嗱，我輸俾 KC 唔服，我輸俾 Henry 都唔服，但係輸俾你啦，唔到我唔服。我張強睇人係最叻㗎啦，但係都睇漏眼。我好想知道 KC 俾咗咩好處你啊？將泰環集團單 job pass 咗俾你，請你過嚟Donald & Co坐我位啊！定係最實際啊？現兜兜袋錢落你個袋？
兩日個試冧我蝕咗佢。我唔係要你同我解釋嘅，我亦都唔想知道點解你要扇我。我就想話俾你知，我知道 Daniel 係咩人。如果想繼續喺佢身邊嘅話，我唔該你繼續演好你嘅戲，唔好俾佢知道佢身邊嘅男人係咁賤格。我嚟都係 Daniel 打俾你㗎啦，聽電話啦，唔好話俾佢知你見過我，繼續喺佢身邊做翻個好男人。喂 ，Daniel。哦，啱啱開完會，係。張強，我係 Hazel，聽到留言之後即刻打翻俾我啊！張強，你喺邊啊？你快啲覆翻我啊！幾夜都好，你要打翻俾我，我哋一齊商量點樣對付 KC。你覆翻我電話好唔好？你應承過爹哋要留喺公司㗎。我知段錄音唔關你事，我唔會俾 KC 睇你走。落車 ！KC 啦，落車啊！落車啊！你企喺度做咩啊？發癲你行遠啲！我夠你癲！你為咗擅張強，偽造段錄音嚟屈佢，你係律師嚟㗎！你小心啲講嘢啊！我可以告你誹謗啊！段錄音係真定係偽，仲唔係由你決定。如果張強真係有講過呢啲嘢，就唔係我煽佢，係佢自己攞嚟衰。張強唔係你請嘅，你冇資格踢走佢啊！我知張強巴閉，係卓繼堯重金禮聘請佢翻嚟，佢有特權，咁唔等於佢就係當老人 call 嘅話事人，佢就可以喺公司打橫行。佢違反公司嘅守則，俾人踢出公司，係佢咎由自取。聽日開完會之後，麻煩你同佢執清啲嘢走，我會歡送佢。我知點解你要咁做，你想公報私仇啊嘛！你老婆同你離婚唔關張強事，係因為佢唔再愛你啊！就算唔關佢事，我都會入佢數。由佢入嚟公司第一日，我已經睇佢唔順眼。今次我要佢死得不明不白。Hazel 係主席，一日有 Hazel喺度，你都唔能夠得逞。佢係公司主席係點啊？喺公司佢唔係最大，唔係最惡，最大最惡嗰個係我 KC Lau。我叫人行，如果邊個仲敢企喺度嘅，佢就好似張強咁死咗唔知咩事。丁九，喂！點啊？揾到張強未啊？佢都冇開電話。Martha， 你冇辦法證明 KC 嗰段錄音係假。Hazel 啊，其實你冇諗過段錄音有機會係真？段錄音一定係假㗎。爹哋坐監之前同張強有個協議，要去公司睇住我，直到爹哋出嚟為止。酬勞係爹哋公司1成嘅股份。我唔信佢喺呢個時候會毀約。段錄音一定係 KC 偽造出嚟，佢仲嬲緊張強幫佢太太搞離婚，佢想報復啫嘛。其實我同你一樣，我都唔信係張強，但我真係諗唔到啲咩辦法去推翻 KC 嗰個所謂嘅證據。頭先我喺度諗，就算我哋證明唔到段錄音係假嘅，但係聽日個會只要過半數人撐張強，咁 KC 講咩都冇用啦。但係除咗我同你嗰2票之外，我諗唔到有第3個人會幫我哋啊！只要有一個人肯選牌，就可以扭轉局勢。你講緊 Henry、YT 同埋 KK 不嬲都係睇 Henry 頭噶啦。只要 Henry 肯撐張強，咁佢哋坐底有4票，加埋我哋嗰2票已經過半數啦。晏晝睇唔到 Henry 面色咩？我覺得佢唔信張強。從來投票動議都係一場交易，你要佢嘅支持，你要佢手上面嘅4票，就要揾嘢同佢交換。我好清楚 Henry 想要啲乜嘢，佢想坐公司嘅主席位。如果我冇估錯嘅話，我諗連張強自己都諗唔到辦法。如果你唔將公司嘅主席位同 Henry 交換嘅話，聽日場投票
輸硬。我應承過爹哋，主席個位我點都要坐到出嚟為止，我唔會讓出嚟。不過聽日我會揾 Henry， 點都會勸佢企我哋呢邊。我幫你打電話俾程生，程生已經裝門口㗎啦。其實 Hazel 你可以翻自己房先，程生翻嚟我再通知你。唔緊要，我喺度等佢得啦。咁好啊，我翻出去先，你有咩需要就叫我咯喎。佢仲喺我房度等緊我。得啦得啦，如果佢再問你，你話我塞緊車，算啦。同佢四圍兜下，10點鐘開會之前先返公司。Anika， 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呢份嘢咧個數據有冇錯？我晏啲先幫你 check。其實咧唔使擔心喎 ，Hazel 已經上咗去揾 Henry 幫手，只要 Henry 肯企喺我哋嗰邊，你師傅一定冇事。你張強翻嚟未啊？仲未啊！我由朝早打到依家，佢電話都仲未開機。10點鐘開會㗎啦，繼續打俾佢，打到通為止。Hazel 同 Henry 傾成點啊 ？Henry 仲未翻 ，Hazel 仲喺房等緊佢。師傅嘅電話仲係唔通啊！阿 Nick 啊，你諗下，你師傅有可能去咗邊度？有啲咩辦法揾到佢？我唔知啊，但係咁遲都唔翻，我諗淨係得一個原因，就係師傅真係認輸。Henry 同佢哋已經統一晒好勁，陣間個會大家都會支持踢走張強。張強出現未？仲未見人啊！睇嚟佢都會缺席呢個會㗎啦。我諗佢已經打定輸數。Hazel 咧？佢一早翻咗嚟，上咗 Henry 間房等佢，但係 Henry 到而家都仲未翻。不過打電話翻嚟話10點鐘會出席個會，我諗佢都係想避開 Hazel。上去開會，陣間就要以10票對1票，大比數送張強一程。Margaret，Henry 仲未翻啊？程生啱啱翻咗嚟，不過佢會直接上會議室開會先。佢話你有咩事就等開完會之後再講。我想開會之前同你傾下，你可唔可以俾少少時間我啊？有咩事開完會先講，坐低先。我諗張強趕唔切嚟開會㗎啦，唔等啦。尋日我收到一段錄音，呢一段錄音可以證明我哋公司有一位高層盜取公司機密去謀取個人嘅利益。喺大家決定點樣處理呢件事之前，我想將呢一段錄音播俾大家聽先。唔好意思咁多位，塞車遲咗少少，個會開始咗未？你嚟得啱啦，啱啱到戲肉啫。你叫我走得 ，Vivian 嗰邊肯用幾多錢搭個棚叫我走啊 ？Vivian 應承過你肯過檔，分成會比而家多20%。不過嚟之前你要幫佢做一件事。我知。佢哋應承咗利益國際要買4項工業啊嘛，我會喺我過嚟之前將太環集團嘅出價話俾佢哋聽，到時候佢哋加多1毫子，成個4項工業就係佢哋噶啦。呢段錄音入邊嗰把聲係咪你嘅張強？係。Michael Yip 係咪揾你過檔 Kelvin Chan & Co？係啊。趁住所有委員在場，我俾個機會你解釋啊。我唔係好明我要解釋啲咩喎？俾人叫過檔係一件好平常嘅事，但係帶埋公司嘅機密過檔就違反公司嘅守則。我唔想將個事啊搞到要報警處理，你最好咧就係同大家解釋清楚啊！我都唔知要解釋啲乜。
張強，你唔解釋，我就當你默認。而家我動議張強出賣公司機密，我哋係咪應該對佢即時解僱進行表決？贊成嘅請舉手。1票對10票 ，Donald and Co 正式開除張強。我用主席嘅身份推翻今次嘅表決。希嫂，主席唔係上帝，你一個人唔可以凌駕所有委員嘅決定。張強，而家你有2條路揀，一就係自願同公司解除所有合約；2將呢件事交俾警方處理。坐翻低先，唔好咁激動。KC 啊，你演完戲未啊？我以為你打官司叻啫，原來講大話都可以講到七情上面。張強，你講咩？我今日收到一段錄音，呢段錄音嘅主角係我哋公司嘅高層。原來佢居然可以為咗私人恩怨去屈自己嘅同事。大家聽完呢段錄音，就會知道成件事嘅真相。我認，我睇張強唔順眼，佢恃住自己係卓 Sir 請翻嚟嘅，就以為自己可以打橫行。係啊，段錄音係我偽造出嚟扇佢嘅，我就要佢死得不明不白，俾人踢出公司。KC 啊，我知你嬲我咩㗎？你嬲我幫你老婆做代表律師，同你分身家啊嘛！我以為你仲可以公私分明，唔會怪我添。我覺得就呢件事，各位委員應該馬上去表決，係咪要即時解僱 KC 嬲？張強，你一段錄音係假嘅，大家聽得好清楚㗎。YT 啊，你冇理由聽唔出呢把聲係邊個㗎？Duncan，你跟咗你師傅咁耐，冇理由認唔出呢把聲㗎。KC 啊，你咪話呢段錄音係假嘅，你有冇人證啊？有冇物證啊？嗱，我可以話俾你知，我就係人證。我可以證明呢段錄音係偽造。就我秘書去咗揾 KC，偷偷錄咗佢一段説話，然後我揾咗一個做錄音嘅朋友，將呢段説話重新剪輯過，將佢變成 KC 睇我唔順眼，有心屈我。既然我都可以攞住 KC 嗰幾句説話，將佢改頭換面，咁其他人一樣可以。KC 手頭上嘅我嗰段錄音，相信亦都係用同樣嘅手法偽造出嚟。大家覺得係咪啊？KC，你覺得係咪啊？Double shot latte，skim milk。嗱，如果冇阿 Pat 姐，你琴日冒住生命危險幫我錄 KC 嗰段説話咧，我真係冇機會見到 KC 個樣啦。原來可以黑成咁嘅。KC 咪俾人炒咗啊？咁又未？燉冬菇定係即時停職啊？咁又不至於咁嚴重嘅。但係頭先你唔喺度啫，哇！佢俾我趌到粒聲都冇得出。你唔係啊，張強，你知唔知如果唔係佢殺得切就我俾人車死咗㗎啦？你淨係趌佢2句。冷靜啲，冷靜啲。嗱，一日我同你仲喺呢間公司咧，一日我仲要同佢鬥。飲啖咖啡，鋸翻啖氣先。張強，喂，你嚟得啱啊，啱想揾你入房傾。泰雲集團牡丹 case 啊，我諗我唔方便再 follow 落去啦。我查過對手嘅財政狀況，你千祈唔好俾佢攞高個價，點都唔可以超過8000萬。記住，做咩？一個人食晒成份 job 嘅分成，邊個開心至啱㗎 ？Sorry 啊，頭先我舉咗手。傻啦，9票對2票又好，10票對1票都好，你唔舉手咪仲煩。之前欠你嘅，啱啱先還翻俾你，而家又再爭咗你一次。我會記住㗎啦，到時我叫你還嗰陣時，你唔好托我手踭。好，你幾時開先，我幾時還。
師傅仔個男人點樣樣㗎？大約40零歲，着西裝，斯斯文文咁。佢有戴眼鏡嘅。司法經過係點㗎？頭先佢補妝，跟住見到個男人喺廁格改嗰啲少少咁裝出嚟，我咪嚇到走咗出嚟咯。點知佢就鎖咗自己喺入邊喎。先生，差人啦，有咩出嚟先講啊？先生，先生，開門啦！我想你幫我一個忙，幫我朋友打場官司。單 case 關於啲咩啊？佢喺中環酒吧入邊嘅女廁俾人拉咗，警方而家正式落 charge 佢遊蕩咗。咁被告係咩人？同你一樣，係一位律師。我識㗎。係 Michael 葉。真假，何謂是非黑白？人在變遷的一瞬間，前行後退全部要抉擇。絕寧懸崖未會怕，只要活於我的公義下。局勢如期未會怕，堅決直到盡頭未折返。我信的願付全部代價，是與非從來無放下。就算風急如幻，未來極力維護的